我哋對面就已經係賣花嘅地方啦。不過今晚咧夜咗，好多種花嘅生意已經係收咗線。呢度係便利店啦，咁變咗嚟講咧，如果我要食啲嘢嘅話，就周圍有嘢食啦。不過我哋唔係幾喜歡出邊食嘢。呢度就係呢個界限街1號體育館啦。實質我哋呢度背後就係呢個花墟足球場。嗱，呢度有一間寶寶園藝都係賣花嘅地方啦。咁啊，過嚟呢啲地方咧好旺。以前咧好多人咧讀夜校啊，咁嗰啲咧都會嚟呢間。呢間就係香港嘅名校嚟嘅啦。日間晚間都有人喺度讀書咧，呢度就係叫香島中學啊。咁呢間學校咧就屬於係外國嘅學校啊，咁多年都係香島專科學校，咁啊鼎鼎大名噶。但係當時嘅時代嘅話，好多人都唔留意佢。以前乜都講話讀英文噶啦，邊有人知道國家好啊？而家國家事實係好啊嘛。我有好多朋友咧，佢啊講共產黨乜，講共產黨乜，我好簡單啦，你嚟做領袖啊！6年內各個家門隨換拜雅，搞到而家成為世界大哥大。呢啲學校同埋咁愛國係咪冇愛錯啊？係好正常啊！好多朋友咧就一路話中國政府，但係佢又成日翻大陸喎，一路鬧一路話，口又唔對心啊！不過我唔怪佢，人個個都係會有咁嘅矛盾嘅心理啦。呢個就係運動場道，呢個就係呢個香島中學啦。當年嚟計咧，好大都好有歧視嘅呢間學校，話佢係左派學校啊。其實而家當然係完全冇方法啦，政府都換咗啦嘛，係咪？由1997到而家啲花店全部都收咗線。我點解會出到嚟拍呢個視頻呢？就係因為有啲清潔工人倒垃圾清潔，咁我咪可以行出嚟嘆下新鮮空氣啦。咁樣都好大風啊！我諗個視頻都會錄到好多風聲、聲喺呢度做都唔會好悶嘅。呢度啲住客都好似好有愛心啊！好多時都有人攞啲狗出嚟放下、遛下狗，睇見佢哋都幾開心嘅，人狗合一。